係大家好，我係 Dr. Y 維雍正醫生啦，我係一個眼科醫生，所以好多人問到我係其實你哋係咪喺眼鏡鋪入邊做工啊？其實我哋同嗰啲optometrist 啊，其實係唔同嘅嘢嚟㗎啦，只係講我哋讀嘅嘢係唔同嘅。雖然講都係講睇眼啦嚇，解釋一下我哋之間有咩分別咯嗬。做一個眼科醫生，一開始我哋需要去同其他眼醫生都係一樣，要入嗰啲大學啊，讀醫科5年。OK， 讀咗5年之後咧，讀晒啦，出嚟再揀你個專科，所以我哋又揀眼。有啲人揀嗰啲心臟啊，有啲人去婦產啊，呢啲係唔同人睇你自己揀咯。我哋之後再讀差唔多4年幾5年，先可以做一個眼科醫生啦。For optometrist 咧，佢哋嘅大學嘅時候就唔需要讀醫生啦，直頭就係讀 optometrist 呢個 course 4年咁，之後就可以 check 你嘅眼。佢哋 check 咩咧？optometrist 通常 check 嘅係近視啊、散光啊、遠視啊、老花呢啲都係佢哋嘅 feel 嚟嘅。即係講咩問題可以用嗰個眼鏡搞掂嘅話，就係佢哋嘅 feel。OK， 有啲時候係佢哋搞唔掂，即係講好似老人家有嗰啲 cataract 啊，話叫白內障啦嚇 cataract 呢啲，你點樣戴眼鏡都係有個膜頂住你個光，所以佢就講呢個時候咧，你可能要去睇下眼科醫生啦。睇下佢哋有咩可以幫到你。當啲病人嚟嘅時候咧，我就睇咯。cataract 係唔可以用眼鏡搞掂嘅，就一定係要開刀啦。我哋就要開刀，或者有啲病我哋需要用藥水嚟治。所以呢啲就係眼科醫生嘅 territory 啦。我哋睇嘅對嘅 patient 啊，即係講細係到啱出世都有，大都差90幾歲嘅公公婆婆都照樣係睇。有咩情況需要睇眼科咧？即係講有啲病需要滴藥水嘅，需要開刀嘅，呢個就係 under 眼科醫生啦。好似有啲細路哥佢哋喺 baby 嘅時候啦，其實我哋嘅眼係 still developing 啊，慢慢 grow 啊，差唔多40個星期嘅時候出世，你嘅眼就啱好develop complete 啦，咪出咗成熟咗。有啲 baby 真係好緊張，要快啲出嚟睇下呢個咁靚嘅世界。20幾個星期出嚟，嗰個眼係跌咗到一半就出嚟咗，呢個就係問題啦。我哋就需要睇眼科醫生睇下有咩可以幫到呢個 baby。到老嘅老人家咧，最多就係嗰啲 cataract 咯，需要開刀啊，呢個都係眼科醫生嘅 feel 嚟㗎啦。只係講通常我哋嘅 feel 係關於眼嘅，需要開刀或者係滴藥水，都係屬於我哋嘅範圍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傾到呢度為止啦，下一集再傾過，唔該晒。如果你喜歡我們的頻道，歡迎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。